啊，我今日又收到另一位朋友嘅問題，佢問我，佢話我想攬翻個公仔先，OK 攬咗啦。佢又問我，人生是什麼？跟住我又，哇！你一嚟就問個咁大嘅問題咧，應該要促膝長談3日3夜咁先搞得掂呢個。咁咧，如果你問我人生係乜嘢，如果我即刻答嘅話咧，就係人生係一場體驗啊，即係 experience 啊。咁要體驗啲咩？其實我就有少少命定論嗰種性格嘅，即係我覺得劇本其實我早已經寫咗，即係可能去睇下命理啊，咁樣其實大概你都知道嗰條路應該點樣行。咁仲要體驗啲什麼呢？係嘛？咁有咩好體驗啊？你都知道個劇本咯。又唔係喎，因為你過程之中，你其實體驗嗰個係感受，感受帶俾你嘅先係體驗。即係我嘅睇法係咁樣。即係譬如我話俾你聽啊，你咧30歲中6合彩啊，35歲咧飛黃騰達。跟住40歲咧，俾人呃晒錢，咁樣先算啦。即係你咁樣就咁聽咧，你唔會覺得有乜嘢嘅，有乜問題啊？咁點咧？又如何？又翻去又如何啊？係嘛？好似冇乜嘢咁。但係如果當你係嗰個故事嘅主人翁嘅時候，30歲中6合彩，你會開心到彈起先，一嘢飛咗上個天度，係嘛？35歲你飛黃騰達，哇堅啊，啱唔啱先？咁你越嚟越開心啦，跟住40歲俾呃晒錢喎，哇咁點算啊？你係咪會一嘢作一聲跌翻落個谷底度？係咪先？咁但係如果你係冇經歷過呢件事，你冇中過6合彩，你冇飛黃騰達過，你冇俾人呃過啲錢，你係唔會感受到呢啲感受噶嘛？啱唔啱先？咁呢個就係個所謂嗰個體驗咯。咁跟住之後，你又會問：哇，會唔會咁戲劇化嘅人生？會唔會衝到咁高又衝到咁低啊？我唔知啊，因為每個人個劇本都唔同嘅，我鬼知咩大佬又唔係神仙，我唔知㗎喎，係嘛？咁我可以點算啊？可以做啲乜啊？我會答你嘅話係活在當下咯。